各位观众你们好，多谢来到肥坤频道收看肥坤的片。今天走很多地方，今天走完惠爱街继续走渡船街，现在镜头拍到那边就是石锦当。渡船街今天走渡船街，石锦当今天都开门，有些朋友就还神，年尾有很多还神的。今天是旧历15，很快就有一年了。我们走渡船街，今天渡船街呢就都有些人行啊，好过早轮。沿路上咧都好多朋友喺度行啊，咁啊依一段咧就好多铺头都关咗门。咁啊前边呢个路口咧就系青草街啊，呢度直上翻去镜湖医院。青草街啊，咁啊依度好多铺头都开嘅，依段啊，依段好多铺头都开嘅，咁啊人物比较疏落啲啦。做得好多食啊！咁啊，而家系正嘅12点啦。咁啊，好多铺头嘅食嘅铺头都开晒啊！咁啊，今日啊星期一，咁啊学校啊翻学啦，啊！政府又翻曬工啦，開曬啦，咁啊好似冇乜影響啊。咁啊雖然啊珠海啊整下整下又一單咁樣啊，咁啊澳門都算做太平噶啦，福地。咁啊珠海連續幾日都有，澳門就比較安全啲啊。我哋繼續行啊，渡船街。咁啊，小朋友都開始放學啦。渡船街就非常之多車嘅，咁啊馬路的人啊比較少啊，咁啊澳門咧啲街道咧啲舊區啊，全大部分都係咁啊，很快就走到出來路口，這裡是鏡湖馬路口。好，我們繼續走渡船街。
呢度啲铺头啊，同出边差唔多，有啲啊关咗门，有啲又开啊，咁啊有啲人流行下啦。路上的车都头源源不绝啦，一架跟一架。正式车仲多过人。咁啊，呢度系妇联嘅办事处啊。咁就行過少少咧，就係二字街。咁我哋就唔行二字街啦，我哋直去啊。我哋轉入去盧九街望下，盧九街就花檔就比較多啲嘅，就多啲人賣花嘅。我哋睇下嗰邊啲鋪頭賣花嘅情況點樣啊？咁啊，入咗嚟盧九街啦。咁我哋望下條馬路都比較係清靜啲啊，咁啊冇隔離二字街嗰條咁多人。咁啊，依度咧有幾檔賣花嘅。咁啊，盧九街就比較冷清啲啊，人流就冇隔離二字街咁多。咁啊，依啲花檔咧，好多人睇下問下價錢啊，可能誒遲些少先買啦。咁啊，依度系罗伯沙街，我哋继续行下卢九街啊。咁啲卖成衣嗰啲摊档都几静啊。
咪依檔咧就係賣啲南洋嘢啊，即係東南亞食品。啲樹都幾熱鬧嘅。咁我依度啲鋪頭就開曬啊，但係人咧就比較疏啲。咁我哋話好快脆就出到嚟高士德啦。咁啊，飛機都閂咗門。好，我哋下一集再見。